會見到啲乜嘢？好多個嚟食嘅，好多個先人，係就隔離左右嗰啲隔離唔識。好啦，今次我哋又請到袁師傅同我哋分享一啲靈異嘅經歷或者故仔嘅。袁師傅你好。你好，你好。係啊，咁有咩今次同我哋分享啲咩故事咧？想講咧，拜山啊，係拜山啊，有好多人咧拜山咧，咪會拜完，即係帶啲燒肉去啊，燒豬啊、雞啊，係啲食物去拜山嘅。拜完之後咪食嘅。係食山頭啊？係，我從來都唔會咁樣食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喺鄉下咧，即係會返鄉下拜山嘅。咁通常都有20-30人喺哇，咁啊！係啊，20-30人啊，因為我哋拜太公啊嗰啲嘛，太公太婆，咁係嗰啲墳墓嚟嘅，係拱形嗰啲。咁我啲親戚咧就會即係有啲挨住喺側邊啊咁樣，跟住就切燒豬，有食燒味咁樣嘅，即係拜完之後就食。但係咧，因為我咧自細就都有感應同埋睇到嘅。其實咧就個情況都好壯觀嘅。你會見到啲乜嘢？好多個嚟食嘅，好多個先人，係隔離左右嗰啲唔識都得。係。咁你自己個先人睇唔睇到啊？自己個先人就喺正喺個墳嘅中間咯，左右咁樣。坐喺度定係企喺度嘅？就係喺嗰個你睇到嗰個靈位，即係嗰個祖輩嘅靈位個碑嗰度咯。嚇！咁你見到佢食㗎？佢即係佢哋會控咯，控。即係唔係咬，係可能聞。控啊，聞啦。即係或者甚至乎條脷都有。哇！咁你睇到係嗰陣時係清唔清晰嘅？如果睇到？我睇到嘅嘢係灰灰地嘅。會唔會睇到樣啊，或者一陣煙咁樣定？睇到少少輪廓，有個人形嘅，但係咧，山頭就真係好多嘅。哇！所以咧，我啲親戚喺度食咧，我就唔出聲嘅。係啊，不過我自己就唔會食嘅。咁你做咩唔講俾佢哋聽啊？喺嗰度講，好似唔係好尊重喎。咁會唔會？佢哋會唔會？即係譬如行過嚟食定係飄過嚟食嘅？係控住咯。佢個移動係行到定飄到嘅？睇唔睇到隻腳？唔係實體有腳咁樣嘅，係都可以講係飄嘅，但係就係即係膝頭哥以下咧就冇基本睇唔到噶啦。咁上面但係咧佢圍住好壯觀嘅個情況。咁個但係日頭嚟嘅喎，嗰啲係日頭。咁你如果啲人拜山嗰啲地方係個個都拜噶嘛？拜山嗰啲你知好多人一齊拜噶嘛？即係比較陰嗰啲地方，但係即係人哋眾志成城咁樣，你冇問題㗎。即係你人係少過佢哋噶嘛？當時嘅情況之下。哇！咁成個山頭都係咁，即係人都比較少喎，變咗。係啊，咁如果咁會唔會衝撞到佢哋？佢哋會唔會即係會穿過你啦？或者好奇咯？會好奇咯？會唔會嗨到見啲親戚啊，或者嗰啲咁樣嘅？會喺側邊㗎，因為你食嘢啊嘛，佢有興趣啊嘛。即係好似人咁樣，普通人咁樣。係啊，都可以咁講嘅，所以我就。但係就唔會撞到佢哋。我奉旨係唔會食㗎啦，總之。即係拜完你就行咗去啦。最好都唔好食啦，真係。咁但係好多都係攞翻個意頭啊，攞翻個生果啊，攞翻屋企啊嘛，係啊係啊。其實都係嗱，我自己就唔會食啦。各處鄉村各處係有啲係因為衞生問題啦，同埋有時天熱啊，星期4月天啊比較潮濕啦，啲肉類嗰啲比較可能會真係會有細菌啊，或者有啲火灰啊，最多嗰啲火灰啊，係但係就同埋啲食物其實會冇原本咁好食嘅。因為控完啊嘛，即係人哋享用咗啊嘛。即係好似嗰個回魂夜先人過嚟食一食嗰啲嘢，嗰啲就唔食得啦。嗰啲狀態都唔會好似原本咁靚噶。雖然你可以話係隔咗一夜啫，都係幾個鐘嘅。但係即係好似係有啲陰氣掂過個感覺咯，就係咁。所以我就唔會食嘅。但係咧，
我又唔會喺當時話，喂，你哋唔好食啊咁樣，即係如果唔係當你黐線，當翻你黐線。係啊，就你有問題，如果出聲就係啊，因為即係我又唔係真係從業員做呢行係師傅啊嘛。咁就算係都未必聽有時。係，但跟住我就會話我唔使啦，我唔肚餓啊咁樣。但係人家會覺得咧我好怪嘅。咁下次你或者攞個橙攞個生果嗰啲咯。都唔會嘅。橙都唔會拜山嘅橙。都唔攞㗎啦，係啊。即係其實最好係。係咪喺香港嘅？喺鄉下，國內嘅鄉下。太公太婆啊嘛。係。咁你嗰陣時咪？譬如去緊或者要掃墓啊、清潔雜草嗰陣時，你已經見到㗎啦嘛。即係可能隔離嗰個墳已經係一堆喺度其實享用緊。嗰啲墳咧係比較陰嘅地方，本身都喺度嘅。係啊。咁我哋如果係咪會有啲禁忌，即係盡量行都唔好踏到人哋個墳啦，或者唔好攬過人哋個墳頭啦。唔好啦，即係尤其是啲人啲細路仔喺度小便啊嗰啲，哇！嗰啲梗唔得啦。係啊，即係同埋佢前邊咪會有一塊鋪平咗水泥咁嘅地方，係個祭台，盡量唔好踩啦。個拜台咁樣啦，係啊，盡量唔好踩啦。係啊，我哋做呢行都係咁嘅，有陣時都會即係譬如挨到少少啊，唔好意思擺啲嘢啊，唔好意思擺借少少位先。咁都會打聲招呼嘅，我哋都會即係有陣時，譬如去黃山啦，叫做一啲土葬嘅開光儀式啦。咁我哋亦都會即係啲香啊，派晒俾各位個街坊啊，等佢哋大家互相一個關照啦，住得開心啲啦，大家都安樂啲啦，咁樣咯。係啊，咁今次就多謝袁師傅同我哋分享一個咁好嘅分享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